已經遍滿咧世界各大洲噶啦嚇。咁究竟佢係咪韓國背景咧？咁正話嗰位見證人咧就有講到，其實係嘅嚇。咁如果 check 翻05年上半年咧，佢哋喺個耶穌青年會個網站喺香港呢一個咧，其實佢自己都有講到。不過咧，你一 challenge 佢咧，佢就即刻改版，即刻剔除晒啲韓國嘅 terms 啊。佢話耶穌青年會最初咧就係傳住宣教嘅盼望咧，源自韓國長老教會嘅合同福音總會安提阿嘅教會。其實韓國嘅長老會咧，一般嚟講咧就係好保守同埋純正嘅，但係亦都有唔少嘅人咧走咗出嚟自立門戶咧，就形成好多嘅異端嚇。咁咧就佢話都係由呢個張大衛牧師，又叫做張在亨嚇David John， 佢嘅英文名叫 David 嚇，所以叫做張大衛。咁張在亨咁樣，咁所以翻譯到咧張在亨嚇。嗱，其實咧佢哋嗰個嘅等級好森嚴嘅。首先咧，你初頭唔會感覺得到嘅，但係你入去咧就會發現咧，佢係有種族嘅等級嚇。韓國人咧就最高層嘅，做管理嘅嚇。然後如果你有朝鮮血裔嘅話咧，咁你都係中層嘅領導層啦。最低層次係我哋啲漢人啦嚇。咁咧就其實佢哋嗰啲嘅職級咧就係用韓語嚟稱呼嘅。咁最高嘅領導人叫 MSN， 我哋話哇，呢個 MSN 喺嗰度佢唔知點樣發音啦嚇。有啲咧就加個 I 喺個尾，有啲又冇加個 I。咁我因為唔識韓文，我唔敢隨便發音啊。嗱，佢哋樣樣嘢都有根據嘅喎。佢話咧呢個就係路加福音19章嗰度講到咧撒該悔改，佢哋咧就分咗4個層次啦。咁我哋冇呢啲亮光啊，從來嚇。佢話咧撒該咧看耶穌，咁咧就係咧佢嚟睇下教會啲嘢，呢啲叫做羊羔。嗱，佢哋啲好多 terms 㗎嚇。第二個階段咧，耶穌叫佢落嚟啦，咁咧佢由參與嘅階段咯喎，咁咧呢啲係登記參與教會生活嘅咁第三個階段咧，佢就願意咧喺教會嗰度，然後為神嘅國度奔走咁咧就叫做肢體啦呢啲嚇。咁第4個階段咧，就係直情咧係有奉獻自己嚟到住喺教會嗰度，全時間委身嘅，呢啲叫做幹事咁樣嚇。咁你又要睇下咯喎。咁所以原來咧，佢哋唔叫做會眾會員佢哋叫晒大家做羊羔嘅喎。希望唔係湯嗰種啦嚇。佢話99% 以上咧，佢係各嘅大學嘅在校生就被牧養上嚟，都係佢哋啲會眾，就係羊羔咁你堅信咗之後咧，你就叫肢體。你咧有見證即係嚟到即係見證到呢個呢個張在亨咧有彼得嘅告白等等咧咁你咧就叫做幹事啦。韓語咧佢哋係有講到咧叫做凱撒尼，唔知係咪咁啦嚇。咁之後咧仲可以咧有啲訓練咧就做牧師嘅，咁所以佢哋自己有一個咧升級嘅階梯。佢哋嗰個森嚴嘅等級咧，最寶貴咧就係話，除咗嗰個最高領導人咧，就係帶領你嗰個引導人，咁嗰個咧就係好似摩西咁有權柄噶啦，上帝差嚟帶領你噶。咁我哋一般嗰啲羊羔普通嗰啲肢體啦，係咪罪人嚟噶嚇？咁咧就佢咧呢個帶領人咧就係一道門咁樣，通過佢咧就帶我哋咧人咧就去上帝嘅面前嘅。咁所以佢咧就坐咗喺咧神聖嘅神嘅位置，係君尊嘅祭司。咁即係 classify 咗咧呢個引導人咧先係祭司，其他嗰啲咧就係受帶領嘅啫嚇。咁所以咧喺咁嘅前提底下咧，羊羔同埋普通嘅肢體咧喺嗰啲講道嘅人同埋引導嘅人講嘢嘅面前咧唔準插嘴嘅喎嚇。佢講乜講錯咗，你都阿門阿門咁樣啦嚇。咁同埋對住嗰啲引導人咧，你一定要懷住一個敬畏嘅心喺完咗早會咧，你就係巨細無遺咁樣咧報告你咧成日嘅生活，仔仔細細咁報告俾佢聽。所以正話嗰個姊妹講咧，你做到高層咧，你就喺嗰個互聯網嗰度咧嚟到內部報告。但係呢啲一般嘅肢體咧，你都要一層